哇係喎！哇咁大條！哇！哇好勁啊！嚇死我！哇！兩條啊？下邊有條咩？係咪兩條啊？有條懵仔好似。係咪有碗仔啊？係啊！係啊，有條魚跟住啊！未必係懵仔嚟，可能黐住個身嗰啲嚟。哇，好大條啊！跟同我馬都喺度啊！兩次啦，睇食唔食嗰條蝦先。哇！嚇死人啊！佢中意走埋嚟嘅喎。哇！有碗仔嚟嘅，係嘛？條嘅咪幾條喎？係咪懵仔嚟㗎？係啊係啊，咦係喎係係冇咪懵仔啊？快啲快啲！哇幾條啊！一近啦，哇，勁生！哇係喎！哇咁大條！哇生！哇好勁啊！嚇死我！哇！哇！兩條啊？下邊有條咩㗎？係咪兩條啊？下邊有條懵仔好似。有碗仔啊？係啊係啊。等我睇下食唔食我先。係啊，有條魚跟住啊！未必係懵仔嚟，可能黐住個身嗰啲嚟。哇，好大條啊！哇！同我馬蘇喺度啊！兩次啦，睇食唔食嗰條蝦先。哇！嚇死人啊！佢中意走埋嚟嘅嗬。哇！有碗仔嚟嘅，係嘛？釣嘅喂，幾條啊？係咪懵仔嚟㗎？請咦係喎係冇啊幾條啊？快啲快啲！哇幾條啊？一近啦，係咪懵仔嚟㗎？係啊，喂，揾隻蝦引佢，佢跟住佢喎。都唔係好大啫喎呢條呢條條唔算大㗎啦。我哋嗰次幾大，哇！我心寒都寒。咁得意㗎，跟住我哋㗎。哎呀，你又一條咁多支環，走咗，我喺度，仲喺度。要喺度騰。拉高少少，快啲，等我食，拉高少等我食。少睇下啲懵仔食唔食蝦？你要屋企人食應該食嘅，唔係懵仔嚟㗎。初一啊，4月初一。初一都唔得。唉，真係有條黃腳睇下。哇！上咗嚟都唔知有冇搞錯。喺度等機會啊！班啊死咗啦！佢又係黃腳。睇嚟開口啦，親係落肚，吞咗落去條頭髮。可能我嗰啲大黃腳啊，3、4斤一條，我都揼咗一嘢喎。係嘛？整條嚟食下。你唔好食啦，翻到嚟揾幾廿歲，高手。真係高手。要咬晒啲腳。放一放可能又冇咗，可能又做咗手術。真係高手。但係佢副繩幼啊，啲雲格立咗驚到死啊！可能係，可能真係要吊炭先㗎。大條啲，哇！真係大條啲。